又背成語，又背文言文，又背英文單字，背極都背唔入，背到懷疑人生。我係咪記憶力差？放心，唔係你蠢，係你用錯咗方法，死背爛記，就好似倒水入漏斗，淨係流失，唔會留底。其實大腦最中意圖像記憶，想記成語，諗個爆笑畫面，例如畫蛇添足，唔好淨係背意思。想像條蛇拎支筆喺地下畫自己條尾咁，你一世都唔會唔記得。再加埋間隔重複法，今日記一次，隔日溫一次，一個禮拜後再翻溫，記憶力直線上升。仲有，記完之後試下教人，講得出就代表真係記得。呢招叫費曼學習法，全世界頂級學霸都用緊。你有咩最難背？成語、英文、文言文、歷史？留言話我知，我教你用爆笑記憶法，一齊輕鬆記晒啲煩人嘢啦。